好耐冇上載啲短片同大家分享買到嘅手錶，咁一睇就睇到啦，勞力士嘅綠色 typical 嘅紙袋，呢個啦就係個盒啦，錶個盒啦，寫到明啦 ，Oyster， 冇錯係一隻勞力士嘅 Oyster Perpetual， 咁係隻咩錶咧？開睇睇先。Air King 冇錯 ，Air King 人生嘅第一隻勞力士係 Air King， 呢個係嗰個 Air King Oyster Perpetual 個使用說明啦，中文、英文使用說明。一個外嘅紙盒啦，呢一個盒咧，唔知係膠定係紙噶啦。睇落去咧，上邊呢個波浪形嘅地方咧，就摸落去手感似係膠嘅，就唔似係紙噶啦。咁當然紙可以壓到咁樣嘅。咁跟住一個好靚嘅金色嘅皇冠啦，都係釘上去嘅，釘張上或者黐上去嘅啦。OK，Oyster Perpetual Air King， 我呢隻咧都係喺一個 AD 度買，但係就唔係香港買嘅，年頭買嘅啦。咁就佢有貨嗰陣時通知我。咁係新年後冇幾耐買嘅，咁佢啲保證卡就喺後邊呢度啦，保證卡啦，同埋呢個 guarantee 嘅 menu 啦，2月買嘅，2月尾買嘅。個牌啦，勞力士個牌啦，佢基本上就係咁噶啦。戴咗之後咧，就幫我調校咗啦，多咗一格。我就問嗰個 AD 啦，我話如果我隻手即係粗啲，好似啲外國人咁點搞咧？係咪就要配翻長一格，或者係配個新嘅錶帶咧？咁佢係啊，就配逐格計，每格幾多錢加落去啊咁樣嘅。隻錶咧就係40 mm 直徑嘅。Oyster Perpetual， 咁點解我中意Air King 咧 ？Air King 咧喺勞力士嚟講咧，除咗有一隻 dial 咧，就好多顏色嘅波氣球之外咧，佢嚟講係特別係有3隻色一齊存在嘅。皇冠黃色啦，啲字就係有綠色同埋白色，咁即係3隻色。我就中意板帶多過啲係珠帶嘅。同埋好 typical 啦，369啦。同埋佢如果係 Oyster Perpetual 嚟講咧，佢係有 crown guard 嘅，係護住呢一個嘅巴的嘅，有一個 guard 係護住個巴的突咗出嚟啦。咁你睇下其他嗰啲 Oyster Perpetual 咧，係冇呢個嘅，同埋係 Benz 針啦，
本身呢度咧都係有少少微調嘅，不過真係要好大力先微調到。呢邊咁樣咧就突咗出嚟啦。呢一格呢度咧就多咗啦，而家咁樣就接翻入去。而家咧就放咗出嚟啦。而家呢度放咗出嚟啦。咁拍過去。咁樣就收咗，呢個伸咗出嚟啦。咁樣就收咗。好，戴上手睇下點。好啦，今次分享我人生第一隻嘅勞力士講到呢度啦。我下一集咧就會介紹我第二隻勞力士，就係 Explorer， 唔係 Explorer 2，係 Explorer， 即係話中文就叫做探一。反而如果我喜歡嘅話咧，我更加喜歡係 Explorer 係多過 Air King 嘅。咁呢啲又遲啲再分享，但係點解啦？好，喺度同大家講拜拜，下一集再傾，拜拜。